30歲打後咧，每10年咧就係跌10%，可能咧就係開始咧就係勞嘈啊、牢騷多咗啊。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同你輕鬆講健康，談情趣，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其實老花係啲乜嘢嘅病嚟嘅咧？咁如果真係有老花嘅情況啦，係咪就咁去戴啲老花眼鏡就得咧？嗱，你知坊間其實喺好多地方都可以買到啲老花鏡，甚至好平，去到幾十蚊都有機會可以買得到嘅。咁呢啲又得唔得嘅咩？會唔會越戴越出問題嘅咧？咁你知道依家其實近期都好多人走去做激光矯視啦。咁你點睇呢一樣嘢對於將來如果佢要做去處理老花嗰個問題嘅咧？Call me doctor, I Dr. Amy. Call me doctor, 我係 Dr. 潘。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Call me doctor， 我係 Dr. Amy。通常去到40幾歲嘅時候，開始就覺得隻眼有啲視力模糊，睇手機啲字又越嚟越細喎。究竟我係咪出現咗老花啊？今日我哋好高興可以邀請到眼科專科醫生潘家健醫生嚟同我哋講解一下關於老花嘅事情。潘醫生你好。你好 Amy。咁我又想問一下啦，其實老花係啲乜嘢嘅病嚟嘅咧？老花其實你即係個中文都好清楚，即係老同花，花即係唔清楚啦。咁但係老咧就唔一定好老嘅喎，就好似你啱啱所講，即係40幾歲我唔算好老啊。點解我梗係睇近嘢好蒙嘅咧？其實我哋人咧就以往咧就唔係睇咁多近嘢嘅，即係我哋以前可能即係獵人噶嘛，即係我哋係即係望遠嘢噶嘛，射箭或者掟矛。咁就係即係現代化咧，令到我哋係即係接觸更加多嘅近嘢。以前就睇書咧，而家就電腦啊、電話咁啦。咁人咧開始就去到30幾40歲都仲要睇咁多近嘢嘅時候咧，你就會嗰個睫狀肌咧就唔能夠咧好好咁樣咧變化嗰個晶體嘅形狀。咁咧，所以咧光線喺個近距離嘅光線咧就唔可以好有效咁樣咧就投射喺個視網膜度，造成一個所謂老花嘅現象。咁其實係咪個個人都會有老花呢個情況嘅咧？係啦，就正如生老病死一樣，即係老花老係我哋隨住時間轉變，所有人去到其實30後咧開始咧就會有一個老花嘅情況。咁我又想問一下啦，咁老花咧其實有冇啲咩症狀我哋要注意嘅咧？喺早期嘅情況有冇啲咩症狀可以講解一下？嗱，其實咧就所有嘢都係慢慢有嘅，咁就但係好多病人咧咁又開始發現有老花嘅症狀，其實咧就當然就係你話撳電話啦，撳電話撳得耐，跟住咧再望遠嘢，已經好耐咧佢先可以將嗰個即係嗰個目標咧就聚焦翻嗰個情況。咁將好遠嘅嘢望完之後，再望翻近嘢，又要用一段嘅時間咧，先可以將嗰個近嘅嘢咧就聚焦到。呢啲都已經係一個老花嘅症狀嚟㗎啦。咁有時候要拎遠少少咯，咁樣呢啲都係。咁好多時候嗱，無論係我哋撳電話啦，或者去街市買餸啊，或者去超級市場睇價牌，其實都會發現，咦，嗰支字好細隻，開始食唔得啦。咁啊，但係當然咧，就更加努力去睇佢咧，又得嘅喎。一開始，但慢慢再努力啲咧都唔得，就應該就變咗去睇醫生。咁醫生就會話俾你聽，其實大概35至38歲左右，每年咧我哋都會多10度嘅老花。咁即係用翻呢個數學啦，咁啊即係你就知道，可能50歲就要85度或者200度嘅老花嘅咯，60歲就變咗200幾300度嘅咯喎。咁所以就即係你可以就知道咧自己嘅老花情況有幾嚴重啦。咁但係有時有啲人會有近視啦，或者遠視啊、散光啊呢啲，咁其實佢哋係咪都會有機會有老花嘅咧？冇錯，咁特別係遠視嘅病人咧，佢哋會容易啲即係顯著咁樣咧見到一個老花問題。點解咧？嗱，遠視例如話佢200幾度遠視咁樣啦，其實咧佢唔戴眼鏡咧就一定都係蒙，咁所以咧佢一定就要戴眼鏡。嗰副眼鏡咧係一個正度數眼鏡嚟嘅。咁嗱佢咧其實就特登係為咗俾佢睇遠嘅啫，因為睇近咧其實佢一定又要再努力啲咧，嗰個睫狀肌先可以拉緊晒咧，先可以令到個晶狀咧，即係晶狀體咧就係可以即係變形，令到嗰啲光線投射翻去視網膜度。耐咗咧，咁佢哋就會一早就好早發現咗呢件事。咁倒翻轉講咧，就近視嘅病人咧，其實佢一開始咧或者100零200度近視咧，佢咧唔覺得自己老花嘅，但係你一定會喺地鐵度咧或者巴士度見到佢哋會咁嘅。攞個電話出嚟。
跟住咧咁樣。咁點解會咁咧？因為佢個眼鏡係一個負度數嘅眼鏡。咁個負度數嘅眼鏡咧，咁佢令到佢睇近嘢其實係唔咁方便。但係佢本身係近視咧，所以咧佢如果你10200度嘅話咧，咁樣咧唔用眼鏡咧，就反而咧係可以睇得清楚睇近嘢。咁如果我哋真係覺得自己有機會有老花啦，去到眼科醫生嗰度，通常會做啲咩測試嘅咧？嗱，我哋咧都係做一個全面嘅眼科檢查啦，由角膜、晶體去到視網膜、黃斑點、眼睛壓力，全部都做晒先。我哋排除一啲結構上嘅問題啦。咁比較擔心嘅，咦會唔會有黃斑問題啊？會唔會有視網膜問題啊？青光眼啊、白內障都可以。咁只要排除呢啲情況，咁再由我哋即係醫生啊或者視光師咧，就幫佢量度一個即係視力啦。咁啊睇遠同睇近。咁我哋咧可以用啲正鏡咧，就同佢量度下。咁佢需要幾多正鏡先可以睇到一個例如話45cm 距離嘅物體啦，咁樣物件，咁啊佢要多啲正鏡，咁就知道個老花有幾嚴重。但係其實咧，即係萬變不離其宗嘅，就好似我啱啱咁講，其實35至38歲開始就每年多10度。就例如話我50歲的話嘅咧，咁我就可能要85度啦，或者200度嘅老花鏡，咁就可以睇到清楚近嘢啦。咁有啲迷思我都希望你可以幫我哋大家解答一下啦。有好多人其實都好擔心去戴眼鏡嘅，正如有好多人如果患咗某啲長期病，都好唔想食藥咁樣啦，眼鏡一樣啦。咁其實佢哋都會覺得我戴咗落去，我係咪永遠一直都要戴？會唔會越戴個視力又會越加深咁樣嘅咧？嗱，就眼鏡嚟講，我哋以前啦年輕啊，咁就唔需要戴老花眼鏡啊嘛。咁嗱，無論近視、遠視、散光咧，你戴呢啲眼鏡都唔會令你老花改變嘅，因為咧老花係一個因為年老改變嘅情況啊嘛，就係一個年紀相關嘅嘢，就同你本身嘅度數就冇關。我啱啱講嘅嘢就係話遠視嘅人可能會一開始比較明顯啲、顯著啲嘅啫，呢個情況。咁所以咧眼鏡本身呢件事係唔會令到你嘅老花惡化。OK， 嗱咁如果真係有老花嘅情況啦，係咪就咁去戴啲老花眼鏡就得咧？嗱，你知坊間其實喺好多地方都可以買到啲老花鏡，甚至好平，去到幾十蚊都有機會可以買得到嘅。咁呢啲又得唔得嘅咩？會唔會越戴越出問題嘅咧？就嗱，你要分清楚咧，嗰副老花眼鏡係一副即係佢現成啤出嚟嘅眼鏡，佢係即係比一般即係勉強使用嘅情況啦，咁即係唔係一個度身訂造嘅情況啦。咁嗱，人咧眼咧就唔單止係有老花噶嘛，仲有散光。咁我哋嘅視光師如果去到我哋嘅情況，或者我咧，咁我都會同你睇你個度數啦。咁你睇你本身有冇散光，跟住咧再同你配一個老花，再加埋一個散光改善嘅情況。咁咧再加埋你個眼球咧兩個即係嗰個瞳孔中間個距離，咁咧有個即係嗰個叫做瞳孔嘅距離，咁樣咧先可以製造一個適合嘅眼鏡，令到你睇得清楚近嘢方便咁樣，而且係舒服咁樣睇啦。咁但係你話即係坊間幾廿蚊、百幾蚊嘅老花眼鏡有冇用？其實係非常之有用嘅，因為咧好多時候就人就例如話我哋做完白內障手術之後咧，就唔能夠話即刻同佢配到個即係已經個度數未穩定啦。咁我哋咧，但係個病人又好中意睇近嘢嘅喎，咁我點講我都會建議佢你配住先啦，去買住副先，100零蚊之後咧1個月左右等個度數穩定後咧，再配一個由視光師或者眼科醫生俾你嘅度數，咁樣咧係都 OK 嘅。所以話咧坊間嘅一啲即係一啲好經濟嘅老花眼鏡，其實係有佢嘅作用嘅，不過就我覺得係一個燃眉之急。咁如果講緊有老花去戴上老花眼鏡啦，仲有冇啲咩其他治療方法都可以俾到佢哋嘅咧？嗱當然啦，老花眼鏡本身咧都有純老花眼鏡啦，亦都有雙焦嘅老花眼鏡啦。可能你以前咧都會話見到有啲老人家咧，咁佢一副眼鏡，佢下面呢度咧會有一個好似叮當嗰個即係百寶袋咁樣，佢有條直間喺度嘅。咁嗰個咧其實嗰啲雙焦嘅老花眼鏡，咁即係唔美觀，不過就方便。咁而家咧就都有啲漸進嘅老花鏡啦，咁睇遠嘢咧就上面睇，咁下面咧因為我哋睇嘢咧多數咁樣睄落去，咁所以下面呢度咧就會係一個老花嘅功能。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即係我覺得係只要病人適應到咧，咁其實都係一個好選擇。
但係你講得好好，除咗眼鏡之外，有冇其他老花改善嘅方案咧？嗱，好緊要啊！呢個係一個大題目。近年都好多新嘅藥物啊，咁樣啊，或者係隱形眼鏡咧，去改變呢件事，甚至係人工晶片啊。咁我哋所以咧，就除咗眼鏡之外，都有3樣嘢咧可以改善。咁第一樣嘢咧就係隱形眼鏡。其實隱形眼鏡咧都有多焦隱形眼鏡。咁啊，一個隱形眼鏡可能大家都戴過，咁啊，呢個圓咕碌咁樣啦，一個即係個圓拱咁樣。咁其實咧，佢唔係淨係可以咧聚焦喺一個，即係唔係淨係可以將一個距離嘅光線咧聚焦喺視網膜度。佢而家啲科技都可以將幾個距離嘅光線咧聚焦喺個視網膜度。咁啊，視乎你個瞳孔嘅大細啊，同埋你個腦咧點樣去將呢啲影像咧就拿捏得到。咁但係即係你咁講啊，即係呢個世界係冇完美嘅，因為呢個光線咧得咁多嘅啫。咁你如果將幾個距離嘅光線都可以聚焦到去視網膜，咁即係話呢個光個成像咧喺個視網膜嘅成像就唔係咁好嘅。所以嗱，有好多病人唔想戴眼鏡，佢會選擇呢樣嘢嗱，但係佢就唔係最好。喺方便同埋清澈咧，就始終係冇完美。咁啊，去到第二樣啦，咁就係滴藥水。咁就可能細細個咧就即係小學或者中學咧都會知道有一個叫針孔效應嘅情況啦。咁啊，即係張白紙跟住篤個窿咧，好細個窿咧，個窿越細咧，咁啊將光線咧喺出面咁啊投射翻去另外一邊咧，其實嗰個成像咧就要清晰。咁我哋亦都可以用同一個原理，將我哋眼球嘅瞳孔透過滴藥水嘅方法令佢縮細。咁所以咧喺出面嘅影像咧都可以由遠到近咧都可以清澈咁投射喺個視網膜度。而且咧研究都話咧，其實佢又唔會話令到你嗰個影像咧特別暗，因為我哋嘅視網膜嘅感光細胞咧係好聰明。佢喺暗嘅環境咧，我哋偏偏可以即係佢哋吸嘅光嘅能力又高咗少少。咁但係聽落嗱，所有藥物都唔係完美嘅。首先嗱，佢係有時間限制。咁你滴完佢可能6至8個鐘佢有效，之後又冇咗。第二樣嘢咧，有啲罕有嘅情況，佢係會引起視網膜脫落嘅。咁所以聽落就佢唔係完美，而且佢有一個即係好危險嘅併發症。吸貓一口活到99，擔助語啊係代表生生不息。想養生又養心，即刻收睇《解鎖易經養生秘訣》，活出健康好人生。第二樣嘢咧，有啲罕有嘅情況，佢係會引起視網膜脫落嘅。咁所以聽落就佢唔係完美，而且佢有一個即係好危險嘅併發症。咁當然啦，我唔係話完全反對病人去使用呢隻藥水，但係我會因為第三個情況，因為有一個情況咧，我就覺得係佢未必係最理想嘅情況。咁係咩情況咧？其實就係關於我哋瞳孔後面嗰一個叫做晶狀體，即係啲人成日患上白內障，就係嗰個晶狀體咧混濁咗嗰個結構啦。咁嗱，人年到40歲咁啊有老花啦。咁嗱，一開始咧就你都覺得冇乜大礙啊，我滴藥水都 OK 㗎。咁啊即係都瞳孔細啲，咁我就睇得清楚，又唔使戴眼鏡，非常之方便。咁但係咧，咁個晶狀體都係會惡化老化，甚至有一個情況叫白內障啦。咁白內障即係話咧，將佢好似個磨砂玻璃咁，嗰啲光線咧就冇辦法好透入去喎。咁我如果前面又窿又細咗，個白內障又差咗，咁咪其實睇嘢就都係差。咁個病人多多少少會話，係咪我老花惡化咗咧？但係咁其實佢又唔會特別去睇醫生喎，變咗係繼續買藥水嘅啫。咁就有少少係錯失咗治療個白內障嘅良機。咁另外一樣嘢就係瞳孔細啲咧，其實係有個情況就係即係你檢查，其實即係人哋睇你隻眼都你個瞳孔好細啦，咁其實咧會有少少怪嘅。呢個係一個外觀嘅問題。咁當然啦，即係好多時候即係因為我哋係黃種人，眼球咧屬於啡色啊，我哋嗰個即係睫狀體啊屬於啡色咁樣，咁所以咧就唔太影響。但係即係喺外國人嚟講咧，佢就會覺得零零舍舍就隻眼就好白咁樣啦。但係有時如果我哋有白內障啦，咁你啱啱都所講啦，真係唔知自己會唔會係惡化咗？通常有冇話隔幾耐應該要去 check 一 check 嘅咧？嗱，我覺得咧就其實當你有老花嘅症狀嘅時候咧，你即管去檢查下咧，都絕對合理㗎啦。首先啦，就你有老花嘅時候，可能你真係有個感覺好差嘅時候咧，
就應該40幾歲㗎啦。咁你即管就去睇下醫生，咁醫生都影張相俾你睇，你都知道自己嘅情況係點，或者睇個視力啊咁樣，即係你都知道大家情況係點。咁就住近年咧有一個白內障年輕化趨勢啦，咁其實就引申到我第三個啱啱嘅治療，其實就係做呢個即係多焦嘅晶片。咁呢度咧就係一石二鳥嘅。首先就係老花嘅問題咧都可以緩和到啦，因為個多焦晶片就可以將遠中近嘅一啲光線咧就投射喺個視網膜度。咁當然啦，冇完美嘅，方便同埋清澈係冇得兩全其美。不過你就會變咗就唔需要話再滴一個藥水咯，而滴藥水你都係要長期滴嘅喎，咁其實都係一個負擔嚟。咁二嚟就係你解決咗白內障問題，你就即係一勞永逸啦，基本上就。所以我會建議咧，其實如果你真係去到睇醫生嘅時候有白內障又有老花咧，你個度數可能又有即係好深近視、遠視啊或者散光，其實你一拼我將所有嘢處理咗佢咧，係一個好嘅方法。咁啱都講到咧，如果一個度數去到好深，就可以一拼去做埋個手術啦。咁究竟幾深嗰個度數為之深咧？嗱，一般嚟講，我嘅建議就係你戴眼鏡都戴到唔舒服嘅時候，咁有幾個情況。其實第一個咧就係近視好深。近視好深嘅話咧，其實佢配足咧，例如話568度，其實睇遠嘢配足佢有啲辛苦。但係配足又睇近嘢又辛苦，又睇唔清楚，因為老花問題。咁呢個時候咧，本身就係一個可以改善老花嘅情況啦，因為你可以改埋自己個568度嘅近視，令到佢變做可能100度啊、200度，咁你睇近嘢就舒服啦。第二個情況遠視，咁遠視咧就係如果佢個病人係200幾300度，唔戴眼鏡睇遠嘢都好朦嘅，咁不如就做到0度啦。做到0度之後咧，就戴老花眼鏡，咁就變咗就係佢睇遠嘅情況唔使戴眼鏡。咁啊睇近就戴老花眼鏡，咁個大多數病人都適應到，因為佢本身就睇遠睇近都要戴眼鏡。咁另外一啲情況，例如話散光啊，或者係鴛鴦眼嘅情況咧，都就照病人嘅意願咯。即係如果佢係本身都舒服嘅，冇乜大礙嘅，特別鴛鴦眼咧，有時候好多病人都適應到嘅，一隻眼近視咁啊賠錢啲啊，咁就令到用睇近嘢咧，就用一隻近視嘅眼睇緊，未必需要做手術嘅。咁你知道依家其實近期都好多人走去做激光矯視啦。咁你點睇呢一樣嘢？對於將來如果佢要做去處理老花嗰個問題嘅咧？呢度有兩個情況。第一個咧就係好年輕嘅時候去做激光矯視。咁20幾歲嘅時候做激光矯視，如果佢本身有568度啊，甚至更加高嘅近視咧，去做激光矯視，其實佢遇到嘅問題都係同一般人都係差唔多。去到30尾40頭咧，就會睇近嘢開始差。唯一就係嗰個應對個問題啦，就係首先就佢唔中意戴眼鏡啦，咁所以咧你要勸佢戴眼鏡咧，其實要花一啲功夫嘅。咁但係咁可以點做咧？咁啊會有另外一啲方案咯，例如啱啱講到係咩啊？戴隱形眼鏡啦，或者係甚至係滴藥水可以。咁至於你話做晶體好唔好咧？咁佢咧呢啲情況咧，咁佢因為做咗激光矯視，其實佢要做多焦晶片嗰個難度係高啲嘅，因為量度嗰個晶片嗰個即係度身訂造嚟講係難咗，咁所以就佢要預咗佢視力咧係，就算做完之後咧係即係打咗個9折啊，打咗個8折，真係冇咁好。即係始終方便同埋清澈係冇得兩全其美，甚至一般嘅病人咧做完激光矯視，佢視力都未必係去100%。咁第二個情況就係近年啦嚇，就係可能30尾啊，或者30尾40頭咧，都會有啲人去做一個老花嘅激光矯視。呢個情況咧就個原理就係佢會將佢變做一隻眼睇遠嘅，一隻眼就睇可能中距離，咁可能留翻100零度嘅近視。咁但係你要知喎，因為咧老花咧係會隨住年紀咧又會繼續多，咁所以咧其實你做完一下之後咧，佢遲啲又要再多啲。咁好唔好再做啊？好似又好貴喎，而且又好似又有風險。咁好唔好做晶片啊？好似又啱啱我講到，其實佢又係即係打咗個9折或者打咗個8折，所以會有啲困難嘅。我嘅擔心就係咧，有啲病人其實佢做激光矯視嘅時候，而可能已經有少少白內障，咁佢咪變咗其實佢應該一早去做晶體咯。咁所以咧，一定要同眼科醫生。即係一定要請眼科醫生睇啦，咁睇下即係自己有冇除咗老花以外嘅眼科問題，例如白內障。如果有白內障嘅話，你就再三思量應唔應該做呢個
激光矯視去處理老花嘅問題。咁當然啦，其實即係我啱啱講到，其實好多方法㗎嘛，你都仲可以戴眼鏡、隱形眼鏡，甚至係滴藥水。所以就處理方法就係做手術嗰度會有啲分別，再做即係滴藥水啊或者眼鏡咧就分別就唔同啦。咁啱都有講到關於白內障啦，以前就話個白內障真係要熟咗先可以去做啦。咁其實依家好似你咁講啦，去到可能40幾、50零歲都開始有少少白內障嘅情況喎。咁其實喺嗰個時間係咪都可以適合去做咧？我覺得係絕對係應該要及早處理。首先病向淺中醫，你唔應該等個白內障好差你先去處理，就好似條橋就係冧啦，你先去修補佢就實在太遲。二嚟咧，近呢20年嘅白內障手術微創好安全，風險都好低，恢復亦都好快。要熟咗先做，我覺得就係損害你嘅健康，亦都令到個手術難度提高咗好多，絕對係唔係一個好嘅方案。咁亦都會唔會有啲人，譬如做完白內障手術咧，佢係需要再做第二次，或者要隔幾耐先可以做第二次咧？嗱，咁其實咧，至於一個成功嘅白內障手術咧，佢一個晶狀體咧係唔會再喺隻眼球出現㗎啦，咁所以咧佢就唔會復發嘅。好多人覺得就做完手術之後會覺得矇嘅原因咧，咁一個常見嘅情況叫做後鱗膜增厚，咁就係因為咧我哋擺住人工晶體嗰個結構一個膜咧，咁佢就纖維化，好似一個透明膠袋變咗一個即係白色嘅膠袋咁，所以咧你就睇光線咧就無法好好咁貫穿入去到視網膜度，令到啲病人覺得哇好矇，好似之前白內障咁。其實佢唔係白內障嘅方法。咁要處理呢個方法其實都唔難嘅，就係做一個激光，將嗰個好似大家去旅行啦，咁去日本嘅旅行咧就嗰啲和紙咁樣就篤個窿，用個激光篤個窿，咁啲光線咧就可以重新咁樣咧，即係整齊咁樣咧去翻個視網膜度，就可以即係準確咁樣咧投射喺個視網膜度，咁就會睇得清楚啦。咁多謝潘娜，仲有冇啲咩護眼小貼士可以話俾我哋聽啊？嗱，其實咧就護眼真係好多個即係方面咧都可以做到。第一樣嘢其實就睇少啲近嘢，咁就20分鐘睇近嘢，睇完之後咧就望20尺咁遠，跟住咧就自己眨下眼咁啊休息下，咁咧就可以放鬆翻個睫狀肌。第二樣嘢咧就大家啲坐姿啦，咁就我發現到好多人咧，咁佢可能嗰個熒幕咧其實喺個頭頂上面，咁其實佢即係咁樣咧，其實就加劇咗個眼光。咁最好嘅熒幕咧就啱啱好喺個眼球嘅嗰個水平咧，咁就低少少咁啊低咁啊。另外咧，其實就熒幕尺寸咧，即係都同你嗰個坐嘅距離咧都係即係正相關嘅。其實個熒幕大咧應該坐遠啲。咁更加容易嘅方法啦，就係其實將個熒幕啲嘢整大少少。而家啲熒幕都好大嘅，以前咧就可能20年前啲熒幕15、17寸咁樣啦。咁而家你熒幕可能24、27，咁其實你整大啲咧，絕對係方便自己嘅。咁就唔好夾硬嚟咯，即係我覺得就係接受戴老花眼鏡咧，其實係好嘅，因為你藥水又唔使滴，又唔使做手術，佢好平。咁而且咧就即係戴老花眼鏡，的確都係有助咁緩和翻你嘅睫狀肌嗰個鬆張，咁所以係一個好舒服嘅方法。咁當然啦，呢個係從一個即係戴眼鏡嘅醫生個角度出發嘅，即係可能 Amy 咁你就唔中意戴眼鏡，咁我都理解嘅。咁所以嗰個時候就係要睇眼科醫生啦，因為咧你可以考慮就係滴藥水咧就縮細瞳孔，咁啊睇得又方便。咁好多謝潘醫生啦，可以今日同我哋分享咗咁多有關老花嘅小知識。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今集嘅內容咧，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健康好人生啊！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面有反骨啦，擺咗20對啦，臭鞋，擺架單車，擺好多垃圾喺度嘅喎。風水長知識，8進風水玄學，同你一齊長知識。即刻去25度生活 YouTube 頻道收睇啦！